我哋做呢個力亞酒店嘅開箱，咁入門口之後咧，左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洗手盆啦，跟住裏邊咧就見到拖泥啦，同埋浴室。浴室裏邊嘅設備咧有淋浴間啦，同埋呢個普通嘅花灑。咁兒用嘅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都有俾你嘅，但係就要支支。咁另外仲有呢個智能馬桶啦，咁亦都有浴巾俾埋你嘅啦已經。咁啊睇下佢裏面有啲乜嘢啦，有兩支水啦，同埋有兩個紙杯，密封包裝。咁仲有咧梳啦、牙刷啦，佢分 A、B 用唔得意。咁而出邊嚟講咧，都會有呢個洗手液同埋用敷露嘅。咁有個超大嘅 LED 鏡。咁我哋睇翻去沉區嗰邊啦，佢有張凳同埋有張台俾你，咁仲有張梳化仔，咁啊梳化就可以俾你坐下嘢，或者放下嘢都得。咁啊有張雙人床啦，都幾大嘅，咁佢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。哇，仲有個鐘仔喎，唔係好多啲酒店有嘅啫。咁佢就有個 USB 頭俾你啦，可以俾你帶 USB 充電咁樣嘅。咁過翻嚟呢邊咧，都會有個好大嘅投影電視。咁同埋佢呢個咧都算新淨，有埋智能功能嘅。咁啊，佢有嗰個天貓精靈。咁佢另外一邊都有幾個插頭俾你用，咁就冇港式插頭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 USB 唔夠充電嘅話，你要帶充電器嘅話咧，你就要帶埋呢個轉頭啦。跟住睇翻咩？呢好似冇一次性拖鞋喎。係冇一次性拖鞋啊！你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可能要自己帶過嚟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成個嘅空間。好，今次嘅視頻就到呢度啦。有啲嘢補充翻啦，頭先揾到呢個一次性拖鞋啦已經。咁另外咧，佢喺房出邊咧同一層啦，都會有洗衣房啦，同埋有個茶水間咁樣嘅。咁茶水間裏邊咧就會有啲即溶咖啡啦，有紙杯俾你用，甚至乎膠杯都有。咁另外仲有部熱水機。咁啊，除咗之外咧，仲會有埋呢個洗衣機、乾衣機俾你用嘅。不過我諗都唔會有太多人去用佢嘅。咁就咁咩嚟嘅？其實，仲有茶包添，幾特別喎。好，拜拜。咁茶水間出邊咧都會有一啲用品可以俾你添嘅，咁例如剃鬚刀啦、浴帽啦，仲有呢個女性用品咁樣嘅。大家睇翻酒店嘅個人樣先。咁另外咧，咁就睇下點樣嚟啦。光客站 E 出口咧，就轉呢個左手邊，咁啊過一個街口轉個彎就會見到噶啦。